大家好，我係 Miss Helen。首先多謝大家呢幾年嘅支持。經過一段時間嘅優化之後，今年2027至2028年嘅鋼琴考試教學影片，除咗研究細節位之外，仲會教大家用最適當嘅練習方法，令到學習更加有效率。影片會分為兩部分，首先我哋會揾一啲細節位去做少少 warm up，然後我會示範全首歌。影片會不定期更新，千祈唔好錯過啦！呢首歌呢，就係講一個皇后唔開心嘅情緒啊，咁所以呢，其實佢係比較慢少少嘅。大家會見到有好多 repeated notes 啦。咁當 repeated note 出現嘅時候呢，好多時候都唔小心快咗㗎。咁所以呢，我哋要放鬆個心情啦。另外呢，我就有個建議俾大家啦，就係我哋可以喺裏邊加少少 shape 啦。因為如果我哋將全部音都彈一樣嘅聲量嘅時候，成首歌就會好悶好悶。咁所以呢，我哋可以加少少 shape 俾佢啦。例如呢，我哋可以將個左手呢咁樣做啊。咁兩隻手夾起上嚟嘅時候呢，其實嗰個色彩就會出現咗㗎啦。記得咧，我哋呢度會有好多嘅 slur 啦，咁我哋咧亦都要做翻啲 slur 出嚟啦，令到感覺冇咁悶嘅。最後一樣嘢咧，就係由於佢係 Purcell 作啦，亦都係巴洛克時期嘅作品，咁所以我哋要彈得好輕，同埋所有嘅8分音符咧，幾乎上都會斷開嘅，咁令到咧嗰個感覺似翻啲以前用 harpsichord 啊、clavichord 去彈嘅感覺。